Hello，今次整蘿蔔糕。其實蘿蔔糕唔單止係新年食，如果去酒樓飲茶，一年到晚其實都會見到蘿蔔糕，係一種非常之受歡迎嘅點心。睇下煎好嘅蘿蔔糕，中間仲會見到有蘿蔔絲，真係好好味。材料有蘿蔔、蝦米、乾瑤柱、冬菇同埋臘腸，仲有煎米粉同埋燉麵粉。今次我係冇落到粟粉。我訂咗幾個蘿蔔做蘿蔔糕，因為今次做得想比較多。今次嘅份量呢，其實會大概係2.2公斤。咁我哋揀蘿蔔一定要攞起重手多水分，就代表靚啦。首先將佢批皮。嗱，睇下個心好靚嘅，全白色。咁我哋再將佢切開，一開二之後再切絲。我哋今次呢個份量大概2.2公斤嘅蘿蔔，一半會咁樣切絲，切成長條狀，每一條大概就係咁樣樣。另外一半呢，我哋會將佢刨絲。刨好咗之後呢，就係咁樣樣，見到好多蘿蔔汁喺裏邊。咁我哋浸大概6隻冬菇，跟住將冬菇切碎，跟住係蝦米，記住保留返浸過蝦米同埋乾瑤柱嘅水。蝦米切粒，跟住乾瑤柱，將佢搣絲，記住保留返浸過乾瑤柱嘅水。大概5條臘腸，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蒸大概20分鐘，將佢蒸到軟，之後就可以切薄片。有啲人呢中意切粒啦，我自己就中意切薄片，感覺食落去呢香濃一啲。芫茜葱今次呢淨係用近住根嗰部分，咁洗乾淨啦，一陣間呢就會用到啦。好啦，預備好晒材料就可以開始煮啦。首先將剛才切好嘅蘿蔔條，加上刨好嘅蘿蔔絲，放埋一齊。開細火，記住開細火，唔好蒸發咗啲蘿蔔汁。我哋加一細塊嘅片糖，呢個細節咧主要嘅作用咧係中和咗蘿蔔裏邊嘅結味。好啦，另外一個細節咧就係將剛才嘅芫茜嘅根部咧擠落去。我哋其實主要咧想要嗰個芫茜嘅清香嘅味道帶出嚟。頭尾呢，我哋會大概煮半個鐘，保持住細火，唔好蒸發晒啲水分。好啦，喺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將臘腸放落隻鑊度，唔使落油㗎，因為臘腸本身佢會啲肥肉呢會出油啦。已經聞到好香啦，我哋細火慢慢炒，唔好炒燶。加入冬菇碎。呢個步驟咧都係好緊要㗎，好多時有啲人煮蘿蔔糕咧唔會落冬菇，因為防止個蘿蔔糕好易變壞啊。咁如果中意落冬菇嘅話咧，好緊要就將佢炒香為止，蒸發咗個水分。蝦米碎都放埋落去，慢慢炒。喺呢個時間放乾瑤柱，我哋保持住細火慢慢炒，炒到見到啲材料開始乾爽。嗱，我哋近睇見到開始乾爽啦。可以潷起，
另外保留一小部分係愛嚟擠喺蘿蔔糕嘅面做裝飾。好啦，呢個時間見到啲蘿蔔煮好啦，咁我哋攞翻起剛才擠落去嘅芫茜，因為我哋淨係想要個芫茜嗰個香味。咁呢個時間已經融入晒蘿蔔水裏邊啦。嗱，見到大概會煮出咁多嘅蘿蔔水啦，我哋加3湯匙嘅油。半湯匙芝麻油，帶出香味，仲有加鹽、胡椒粉、1茶匙嘅砂糖。我冇落到雞粉啊、雞湯啊同埋蠔油㗎。其實我試咗好多次，已經好夠鮮味。喺呢個時間呢，將大概150毫升嘅浸過乾瑤柱嘅水落去，另外150毫升嘅蝦米水呢，我哋首先放一半。喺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再攪拌一下啦。咁我哋喺呢個時間呢，另外一個重要嘅步驟就係將大概270克嘅粘米粉同埋70克嘅澄麵分2次。用個篩放落去，一定要將個粉漿攪勻為止。有啲食譜咧會係將個粉開咗水、開咗粉漿倒落去，咁我亦都試過啦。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呢一個方法。其實咧，只要個動作係重複咁樣做，將佢攪勻佢啦，咁其實蒸出嚟係非常之好食。我亦都覺得呢個方法係方便啲、易控制一啲。咁喺呢個時間，將剛才剩翻個一半蝦米水都放埋落去，放入臘味碎。咁我哋保持住攪勻佢啦。嗱，大概個粉漿就係咁樣樣啦，唔會見到好多水分㗎。不停做呢個動作。要肯定唔會有啲粉黐埋晒一嚿嚿，要好均勻。嗱，見到咁樣嘅情況就差唔多啦。喺呢個時間，我哋將啲油輕輕咁樣樣掃勻個糕盤，就可以放個粉漿落去，預備蒸。我哋將個粉漿好均勻咁樣樣鋪平。加上錫紙，防止一陣蒸嘅時間倒汗水倒落去。咁我哋可以放入蒸爐啦。平時咧大概蒸1個鐘嘅，因為今次我呢個糕盤比較大啦，我驚中間唔熟，我就會蒸大概個半鐘。好啦，蒸好啦，開嚟睇下，好香啊，聞到。咁我哋喺呢個時間呢，亦都將剛才剩翻嘅臘味碎呢放喺面做裝飾，放一晚等佢攤凍先，然後先擠落雪櫃雪硬佢，咁就可以開始煎嚟食啦。睇下近睇會見到清楚睇到蘿蔔絲喺裏邊噶。咁我哋再睇下中間，因為我哋有一半蘿蔔係切咗蘿蔔條啦，所以食落去呢係好有口感，會食到啲蘿蔔條。希望你都中意今次呢個影片，希望你可以保存呢個蘿蔔糕嘅食譜。希望你都可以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最新嘅影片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